食榴蓮啊！聽講大美廚食過個榴蓮係特別好食嘅，因為大美廚識揀榴蓮食。呢個唔係貓王嚟㗎，你咁樣開到冇？開到。哇！靚啊！靚咩？白白嘅。得啦你。邊係大美廚食過？你金色喎，頭先嗰係24，個 D24嘅核大粒，佢先係貓山王。貓王呢個核就細粒扁扁嘅，呢個係88，唔使打咗啦咁。冇咁容易開啦，88。好容易開嘅。係咩？好係啦，你剁下去，邊度有咁易開啊？好似開龍開邊啲啊？係啦，佢成日諗住魔王咁樣話撬下又開喎。我啲我剁㗎，你唔剁個頭啊？定得特別大。同嗰啲又斬嗰啲雞嚟先。啲停可以解。壞㗎嘛，佢話拖即係拖開咗啊！一拖就拖呢個民眾啊，係咪我冇咁易開啦，你又開嗰啲戒咗啊！我已經唔夠熟啫。我嚟唔識嚼，唔得嚼。我咁樣斬開佢先。你開足夠咁啊，大佬。專拖流應該哦，唔熟啊應該。咁難開嘅。我哋講都係唔熟，冇理由88咁加難開嘅。嗯，唔似刀啊！你睇，係都要食88啦嗱，唔熟食88唔熟，好似冇攞落波添嘛，你難得車。咩啊？等多幾日就熟噶啦。哦，湯西瓜咁湯啊，真係。係貓啦。大包點樣唔熟啊？唔熟啊？誒，佢講開緊。唔熟，冇得食。係咪啊？又試咗啲味啦。未熟嘅88生番薯，硬壳殼，好似番薯咁。